開經偈，無上甚深舊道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彌陀真實義。南無阿彌陀佛。師父、各位大德、各位蓮友，南無阿彌陀佛。我係淨土居士嚇。今日咧，我哋繼續講呢個《觀經四帖疏淺釋》嘅第23課。嗰個題目咧就係講呢個觀經嘅耆遮分啊。不過咧，我哋上次咧喺流通分嗰度咧都講咗咧關於釋迦牟尼佛咧講完觀經之後啊，就吩咐阿難尊者咧，你要將嗰個念佛呢個法門啊流通於世咁樣嘅。念佛呢個法門咧就差唔多，我諗都冇乜邊一個宗派咧或者冇邊一間寺廟咧都唔即係都會用念佛咧嚟當佢哋嘅日常嘅行持嘅啊。使唔使勞動到釋迦牟尼佛吩咐阿難尊者要將呢個法門咧流傳於世，仲迂迴曲折咁樣咧講咗觀經嘅16觀之後，先至再吩咐做呢樣嘢。咁其實咧呢度咧想再同大家強調一次咧，淨土中嘅念佛嘅法門咧係完全同其他法門宗派所講嘅念佛咧係兩回事。咁點解話兩回事啊？念佛啫嘛，咪又係念南無阿彌陀佛咁樣。正話同大家都講過淨土中啲個特色。第一個特色係咩咧？大家可能唔知記唔記得啦嚇，係本願稱名。呢個咧係淨土中獨一無二嘅念佛特色。咁咩叫本願咧？本願咪第18願咯。即係我哋之所以念佛咧，係基於阿彌陀佛嘅第18願嚟講念佛，唔係一般人嘅念佛。咁淨土中嘅阿彌陀佛嘅第18願又講咩咧？我好簡單啫，目的好清楚，就係往生。方法亦都只有一個，亦都好清楚，只有念佛。即係換其言之咧，我哋念佛係為咗往生 ，OK？ 而念佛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但係咧，阿彌陀佛、釋迦牟尼佛都係教我哋念佛嘅方法係稱佛名、稱念呢個佛名。所以觀經嗰度講嘅念佛咧係語好持是語，持是語者持無量壽佛，再加多個名字啊，個名係好重要，個名號啊，唔係就咁我諗下阿彌陀佛，憶想下佢咁，呢個係念佛嘅一種，但係唔係稱名。點解要咁強調稱名咧？咁可以同大家講咧，就算你有100種以上嘅念佛方法都好啦，係冇一種簡單過嚟稱名，即係嗌出嚟就係噶啦咁樣。大家再諗清楚啊！但係我叫你拜，咁拜佛都係念佛啦。咁但係你有陣時身體嘅問題，你真係拜唔落噶嘛？係咪先？你個念佛諗下佢，但係我個心咧就15、16妄想紛飛，我都真係持唔到嗰個念嘅。即係從身口意三業嚟講咧，最簡單咧就係口稱。咁稱乜嘢咧？咁最簡單咯，咪個名號咯。咁所以呢個特色咧，大家要常常要記住嘅，唔係念口簧，都係念口簧。不過
我哋要清清楚楚呢一句南無阿彌陀佛咧，係完全同呢個佛嗰個第18願相應嚟，係順應佢叫我哋咁樣做，我哋就照做。OK，其他嘅啲，如果你問下佢念佛咧，除非佢聽過呢個純粹嘅淨土思想咧，佢係講唔到俾你聽本願清明呢個特色嘅。OK，咁上次都講過咧，呢個念佛又唔係屬於定善嘅念佛，又唔係屬於散善啊，咩六念法嗰種念佛，佢係唔係定善，又唔係散善，佢係超越過定善同散善嘅，係佛指定落嚟嘅啊。咁所以咧係好唔同。第二，佢又唔係話啊你要點樣信咗佢念佛，或者啊你係咪你仲有疑心咁樣去念佛？呢個念佛咧係超越咗咧信同埋疑。總之我唔理你信又好，你疑又好啦，啊你念佛都係往生。咁當然啦，信就係化生啦，你疑就係開生啦咁。咁啊當然信同之間咧，都係講緊一個他力同埋自力嘅問題。因為第18願咧係講阿彌陀佛用佢嘅願力啊嚟救度我哋嘅，而我哋咧亦都係依靠阿彌陀佛嘅功德嚟往生嘅，啊就唔係靠我哋自己有啲咩功夫咧，攞到啲咩功德嚟往生。咁呢一樣嘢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就係之所以佢同其他所有嘅法門唔同咧，亦都係喺呢度。即係如果你恃住話，哎呀，我念佛，我今日念咗佛啦，阿彌陀佛叫我做個嘢，我已經滿足佢嗰種條件啦，我應該可以往生。啊，咁樣諗咧係大錯特錯。啊，你都可以往生，我首先講明啊，但係你係胎生咯。因為你有疑啊嘛，人哋叫你念佛係嘛，就即係，但係你有一個疑障喺度嘅話咧，你唔明白你自己之所以可以往生咧，如果冇咗阿彌陀佛嘅願力，冇咗阿彌陀佛嘅功德，你真係排隊都未到你啦，係咪先？幾多人修行好過你啊，都冇得去。所以呢一點咧，要大家要好清晰，唔好淨係諗住自己我點樣念佛可以往生，唔好諗住自己我念佛念得幾好可以往生，同你嗰種感受，你念佛嗰種感受，你嗰種觀念，我可以話俾大家一啲關係都冇。完全就係好似我哋正話中鋒講，平平實實、平平常常、平平淡淡，不都係平嘅？點解咧？因為阿彌陀佛救我哋咧，都係平等嘅，佢係佛嚟噶嘛。唔係喎，又話九品蓮花喎，又話乜又話，所有數字上嘅嘢咧，都係我哋自己個心諗出嚟嘅啫。佛係冇嘅，所有啲高低對錯是非。品位咩高低啊，九品蓮花啊，呢啲咁嘅概念咧，係我哋自己嗰個心裏邊產生出嚟嘅。你睇睇阿彌陀佛嗰48願咧，冇嘅，講親都係平等。所以我哋千祈咧就唔好用我哋凡夫嘅感情去測度佛嘅智慧。呢個咧係每一個修學淨土法門嘅咧，即係都要知道嘅。我唔夠膽講話大家可以做得到，但你起碼要知道先得。咁知道咗之後咧，咁你又唔好理自己究竟信定係疑呢樣嗰樣。總之你照住阿彌陀佛講，你執持我個名號，專一咁樣樣嘅話咧，唔好雜不楞溝亂晒雜亂無章嘅話咧，你就可以往生噶啦。咁
如果當然啊，有啲人都話就係話咁嘅，但係佢始終都係冇法子好安心咁樣念佛啊。佢係專念就專念，但係佢知得到好少嘅話咧，個心裏邊都係乜都唔諗咧，淨係諗住往生咁樣樣咧。佢都係去到嘅。我都正話講下，唔理你信好疑好啊，你總之專念呢句名號，你就都可以往生。咁但係往生之後咧，究竟係胎生啊，定係化生咧？呢度咧就要同大家做少少注腳啊。嗱，講明啊，即係你信同疑都得㗎，但係個分別咧就係，如果你係疑嘅話，你都係胎生；如果你係真係信嘅話咧，你就會化生。所以我都成日強調咧，淨土宗嘅念佛，當然念佛係最重要嘅。OK 啊，咁但係咧，如果你念佛之餘有空閒啲嘅時間，又想深入啲去了解咧，我都係勸大家係多聞，多啲聽下慧證上人啊、淨宗法師啲帶啊咁。咁如果你國語聽唔掂嘅，咁啊聽下啲廣東話啊咁樣，多聞係對大家有好處，因為淨土法門咧個利益係在於聞。多到你知得到呢個淨土法門多啲，你個心咧就會越嚟越安，同埋咧你個心開得越嚟越大。因為咧你嘅一個心，如果你係第一次聽即刻頓受嘅話咧，其實你係打開咗一線嘅。好似韋提希夫人都係咁，打開一線門，有光入去，已經有光噶啦，所以你必定往生。但係如果你想得到更大嘅利益嘅話咧，即係包括即係花開啦，見佛啦，無生。因為我哋而家成日諗往生咧，淨係見到極樂世界，我哋就開心到不得了。但係好多人咧，佢從來冇諗過見阿彌陀佛嘅，而係見阿彌陀佛嘅利益啊，遠超過咧係見極樂世界。即係話咧，蓮花開化生嘅利益咧，係遠比我哋所求嘅往生極樂世界咧係大好多，而你係唔知嘅啫，即係捉到鹿唔識脫角，即係咁樣樣。咁啊唔係唔緊都唔緊要，咁你去到極樂世界咧，觀世音菩薩、大勢至菩薩都會入到去話俾你聽嘅。慢慢等你個心慢慢開，你個心開即係花開開咗之後咧，你嘅利益咧就大到不得了啦，即係咁嘅意思。所以上次講嗰個念佛咧，大家要清楚知道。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咧就講呢個耆闍分。耆闍分咧係一般嘅祖師解釋觀經咧，都係將佢夾埋咗落去流通分嚟講，就冇獨立一份。咁個經文咧就兩句說話嘅啫。佢話爾時世尊足步虛空，還耆闍鬱山。耆闍鬱山即係靈鷲山，即係講緊《法華經》嗰個山。爾時阿難廣為大眾說如上事，無量諸天及龍夜叉聞佛所說，皆大歡喜，禮佛而退。咁如果白話嚟講都好簡單啫嚇。釋迦牟尼佛就喺王舍城嗰個監牢嗰度咧，就同韋提希夫人講完觀經之後咧，佢自己咧就喺虛空裏邊步行，翻去耆闍鬱山，咁休息下啦。咁而阿難尊者咧翻到去山咧，即刻同大眾大家都知道《法華經》嘅大眾咧係有3萬幾千人嘅。其中有3萬個菩薩，1000幾百個聲聞，去報告咧當時呢個釋迦牟尼佛喺韋提希夫人嗰度咧講法嘅內容。咁其實咧仲有好多諸天即係天龍八部嗰啲咁嘅夜叉咧都聽到嘅。咁都非常之高興。咁大家咧禮拜個
迦牟尼佛之後咧，都翻自己嘅崗位。咁點解啊？善導大師特別要將呢段經文立一份叫做耆闍墳咧，或者叫做耆闍會都得嘅喎。咁啊呢樣嘢咧，我都同大家講過咯。觀經咧，嚴格講咧，佢係有兩會嘅。即係分開係兩次咁樣講。咁佢又唔係分開兩次講。佢講嘅嘢都係同一個內容。咁呢樣嘢咧，所有大乘經典都冇試過咧。一部經咧係重複講多一次。你話講幾多會咧？兩會甚至9會都有，10會8會都有。但係同一部經講兩次咧，係觀經獨一無二嘅人。觀經好多獨一無二嘅嘢嘅。你慢慢咧，你就會了解。咁點解要咁做咧？咁，講嚟講去咪我哋個問題咯。即係釋迦牟尼佛係用好多種善巧方便嚟講呢一樣嘢俾我哋聽。特別係觀經呢一部經咧，我哋陣間都會講到咧。佢係唯一一部咧係以凡夫做當機嘅經，講呢個大乘嘅經典，講成佛嘅經典。呢個亦都係唯一咁樣。無量壽經係咪同凡夫講嘅咧？咁又未必。雖然佢講嗰個內容都係以凡夫為本嘅，但係無量壽經咧，佢係對阿難尊者同埋彌勒菩薩講，就唔係同韋提希有呢啲咁嘅凡夫講。當時啊，無量壽經嘅與會大眾咧，冇一個係凡夫嘅。OK， 雖然佢同啲在座無量壽經嗰啲即係機眾咧，全部咧都係聲聞啊菩薩。佢同佢哋講嘅嘢咧，都係同我哋凡夫有關咁樣，但係同觀經係有啲唔同嘅。咁阿彌陀經都係一樣。在座嗰啲全部都係大阿羅漢啊、菩薩啊，咁都係冇凡夫嘅，係唯獨觀經先至係凡夫。咁點解呢一個善導大師咧，要將佢分開兩會咧？有意思嘅。第一，處別故。喂，咁兩部經講嘅地點係唔同啊嘛。大家都知道講經咧一定有6成就噶嘛。6成就你聞成就係嘛，信成就、主成就、時成就、處成就、眾成就，咁好多成就啊嘛。咁你而家好明顯咧，6成就之中咧個處係唔同嘅。即係第一次講喺皇宮，第二次講喺耆闍鬱，咁係唔同啊嘛。你唔可以炒埋一碟咁求鬼其其，咁唔得嘅喎，係咪？第二，時亦都唔同。個講經嘅時間喺皇宮嗰陣時咧，阿闍世王只係做逆罪嘅時間，係嘛？而耆闍會咧，阿闍世已經做完個逆罪啦。佛陀亦都翻去耆闍鬱山啦。所以講法嘅時間地點都唔同嘅喎。第三，對機都唔同啦。皇宮咧就全部咧都係凡夫，包括咧就係韋提希夫人唔使講啦。阿難尊者咧，佢都係凡夫嚟嘅啫喎。佢當時都係證咗3果嘅啫喎，佢都仲未係阿羅漢，都仲係叫做六道凡夫嚟嘅。咁目犍連尊者又點啊？咁佢都係阿羅漢啊，佢都未成佛嘅大佬，佢都係極其量都係內凡夫。咁上邊喺天嗰度嗰啲咁嘅天龍八部啊、夜叉啊嗰啲諸天人嗰啲人唔使講啦，都係六道輪迴嘅凡夫。所以全部嘅人咧都係末代凡夫，都係凡夫嚟嘅，冇得傾。同耆闍會唔同，全部係聲聞，全部係菩薩。第四，咁更加特別啦，係咪先？皇宮會係佛釋迦牟尼佛親口同韋提希夫人講，
但係奇姐會咧已經講得好清楚，係由柯難轉述。不過呢啲係4點咧，呢啲都係技術上嘅問題啦嚇。最重要咧就第5點啦。點解要分開兩回嚟講咧？原來呢個淨土法門咧，佢雖然係為凡夫而設啊，所謂凡夫為本，本就係根本。但呢度咧就倒翻轉嚟講啊，小心啲睇啊！本為凡夫，因為觀經係真係同凡夫講噶嘛，佢本來係同凡夫講噶。不過其實佢都可以聖人，如果佢專念呢句名號咧，其實都有好大嘅益處。所以佢叫兼為聖人，即係唔論你係凡夫還係聖人，你邊一個念佛都係可以往生嘅。呢個係阿彌陀佛嘅本願啊，十方嘅眾生，上至到彌勒菩薩，無量壽經有講，下至到韋提希夫人，佢都係平等救度嘅。所以佢講完呢一大堆嘢之後咧，就想特別顯示呢個念佛往生嘅淨土法門咧，本為凡夫啊！佢阿彌陀佛佢發願係救度一啲自己冇能力修行、冇功德向嘅六道凡夫嚟發願，等到佢哋有機會，就係咁簡簡單單念佢一句名可以往生嘛啊！但係唔係話淨係佢哋可以嘅喎，你任何人咧，就算你係菩薩都好咧，你照樣好似凡夫咁樣做，你一樣可以往生。所以呢要舉惡放善。我舉一個惡人，佢咁樣念佛都往生，何況你係一個好人，係一個善人咧？唔使講，你梗係可以啦，係咪咩意思咧？啊，所以呢一個咁嘅轉述咧係好重要。咁當然呢度可能冇乜點樣提嘅，但係我認為我個人咧呢個個人意見啦，先至聲明啦。其實佢翻去奇姐會咧，有另外一個目的咧，就係因為呢一個法咧，都係要靠一啲善知識去講俾一啲凡夫聽嘅。咁呢啲聲聞四眾全部係四眾弟子嚟噶嘛，好似舍利弗呢啲智慧第一，你同佢講，佢信，佢照樣行，佢個影響力會好大嘅，佢會感染到咧身邊嘅好多聲聞弟子咧，係會去學嘅。佢都學啊，我又學啦，啲羊群心理咁，啲凡夫嘅特點係咁噶嘛。彌勒菩薩都話要信呢個法門，要念佛求往生啊。哎呀，咁我又去咯。文殊菩薩又發願往生，普賢菩薩又發願往生，我點解唔可以發願往生咧？即係引聖勵法，即係你要引一啲聖者入嚟激勵下、刺激下我哋鼓勵下我哋啲凡夫都要學呢個法門，係有作用。即係佢哋係善知識，如果佢哋唔講嘅話咧，我哋凡夫係冇法子知道得聞。即係唔係為正上人將善導大師嘅思想帶翻嚟？我哋有乜嘢嘅因緣可以聽到善導大師嘅淨土思想啊？真係冇嘅，唔係咁容易嘅。你估真係個個有機會聽㗎啫？聞火要跨過個火海去聞法㗎，啲菩薩呢個法係咁樣講過海聞法。火海啊！成個3000大千世界着晒火，都要死過去，要聽呢個法，唔係講笑，佛講嘅，唔係我講。咁所以呢個咧，亦都係即係希望一啲聖者，佢哋喺信佛呢方面問題唔大嘅你佛講咁多時，教我哋咁多嘅法門，我都信。唔通佢話你教到淨土法門，啲聖人話唔信咩？唔會㗎，佢哋都信嘅，係我哋唔信啫嘛。我哋以為即係自己冇咁嘅斤兩去往生啫嘛。
但係你彌勒菩薩嗰啲啊，韋提希或呢個舍利弗啊嗰啲，佢哋個個都信㗎，個個都唔會阿支阿佐問長問短㗎，係我哋喺度哇，又扭扭擰擰，又呢樣嗰樣。我唔係話大家唔應該疑惑，不過咧你要自己知道咧，你所講嗰啲疑惑咧，同聖人嗰啲講嗰啲係唔同嚇，因為聖人嗰啲睇見佛陀講咩從事西方過10萬億佛土，嗰啲聖人知道釋迦牟尼佛特登用呢啲凡夫嘅語言嚟初階咁樣介紹極樂世界俾我哋知噶嘛，佢唔佢知噶嘛，係我哋就話點解係西方啊？啊唔係東方，又話南方啊乜乜乜物啊咁樣，即係個疑惑係喺我哋嗰度。anyway，即係唔好講咁多。總而言之咧，釋迦牟尼佛講乜，我哋要謙啊，恭敬聞奉行。你即係人哋嗰啲聖者都唔出聲問啊，冇懷疑。你又喺度講，又喺度問，你好似個海綿咁樣，你講乜你就信乜，同埋咧你接受係乜，咁就最好嘅。所以耆姐會咧，佢最大嘅特點咧係利益埋聲聞同埋菩薩啊，所有都能夠平等地蒙受彌陀嘅救度，呢個咧係最重要。咁啊，基本上咧《觀經》嘅大概說咧，我哋講完嘅。但係我哋講嗰啲咧，全部係基於善導大師。咁啊，如果你了解個人咧，你知道善導大師對觀經嗰個了解咧係非常之精闢、非常之深入，超越晒所有咧祖師嘅解釋。只不過咧，呢一個善導大師所有呢啲著作咧，好可惜咧喺中國咧係消失咗千幾年。咁係呢近100年咧啊，喺民初嘅時間咧，先至喺中國重現。咁啊重現咗之後咧，亦都好可惜咧，冇機會啊有人咧將佢發揚光大。幸好咧，即係幾十年前咧，為正上人即係好偶然，話偶然咧，其實呢啲都可能係阿彌陀佛嘅安排啦嚇。然後咧，將善導大師嗰5部書重新將佢批注，即係加好多微注嘅解釋，令到我哋今時今日咧有機會咧接觸到善導大師嘅思想，徹底完整地明白究竟淨土法門係什麼的一回事。點解善導大師有咁透徹嘅見解咧？呢度有幾個原因同大家講下。第一，善導大師佢年輕嘅時間已經得到三門。善導大師係唯一一個高僧證到2種三昧。大家知道三昧咧有2種嘅啊，一係觀佛三昧，一係念佛三昧。觀佛三昧係靠自己修觀想，念佛三昧咧就係專念呢句名號，佛會俾你得到三昧。佢2種三昧都得嘅，係唯一一個嘅。得三昧唔係好簡單，我話你個智慧係非常之高，特別係觀佛三昧啊。咁啊，當然呢個淨土宗嘅初祖咧，慧遠大師咧都係修觀佛三昧嘅啊。咁啊，亦都見到極樂世界好多次嘅。咁啊，佢當然往生啦嚇咁樣樣。不過呢度有少少題外話咧，同大家講下咧。我琴日咧走去即係 DeepSeek 嘅，即係咩深咩，我唔記得咗啦。DeepSeek 咧去 search，我話淨土宗中國淨土宗嘅開宗祖師係邊個？DeepSeek 咧竟然話係慧遠大師。咁我後尾咧就同 DeepSeek 講，我話唔係喎，係善導大師喎。佢寫咗個觀經四帖疏開宗嘅嘢。哇！呢個 DeepSeek 真係轉態轉得好快啊！哦，yes，
You are absolutely correct， 即係你絕對正確。又指你，咁你點解唔一早話俾我聽？係善導大師係開宗祖師。咁當然佢每次嘅解釋咧都長篇大論。咁後尾有人話俾我聽，佢話原來呢啲咁嘅 AI 咧，就純粹睇下邊啲人多講，佢就擺咗佢喺頭嘅。佢唔識分析嘅，佢唔知道嘅。咁你咁多人都講話係慧遠大師係初祖咁，係佢初祖咁啊，通常係當咗佢係中祖。哎呀，其實呢啲大錯特錯，我睇唔到啊！中國嘅八大宗咧，冇一個初祖佢係創立宗派嘅，創宗嘅，開宗絕對唔會係初祖，一係二祖，一係三祖，甚至係四祖，冇一個初祖。就算日本創日本淨土宗嗰個發言上人咧，佢都奉善導大師係佢嗰個宗祖，即係佢將自己擺得低啲嘅，將自己學嗰個師傅咧擺翻上一級。如果佢知道佢嘅師傅再係邊個咧，佢會再擺翻上一級。即係好似中國啲朝代都係咁㗎。佢侵略中元傑，建立唐朝李世民咁樣，佢唔會話自己係第一個，佢梗係講翻佢老豆，再講翻佢祖父，又話我都唔記得咗，話元祖又話咩初乜咁樣樣，佢好多呢啲咁樣嘅嘢，所以多數唔係嘅，但係佢唔分析呢啲嘢嘅，邊啲人講多咧，佢就當嗰個係咁樣。所以我聽完之後咧，哇！鼓勵大家多啲咁多寫俾 DeepSeek 聽。咁啊話咧，啲善導大師善導大師先至係創立呢個淨土宗嘅宗祖。多啲人講咧，佢就會啱嘅。咁後尾咧，我又走去 Chat GPT， 又係 AI 嚟㗎嚇，問翻同一個問題。今次Chat GPT 醒啦，佢就即刻話俾我聽係善導大師咁。咁我遲啲又 check 下 DeepSeek 有冇改正啊，真係。咁講翻觀佛三昧咧，的而且確咧，善導大師證過，慧遠大師都證過。咁證得三昧嘅人咧，佢係即係好有功夫，好有成就。所以呢個善導大師，因為佢自己親自睇過呢個極樂世界地堂嘅淨土咧，佢好清楚咧觀經嗰個所講嘅內容，來龍去脈。第二咧，佢係道綽大師親授嘅。道綽大師大家知道啦嚇，喺呢個圓宗寺咧，講咗差唔多近200次觀經嘅。咁一年都至少講5-6次。咁所以善導大師特登去到長安，由長安陝西省去到山西省嘅太原圓宗寺，親近呢個道綽大師，聽佢講咗 N 咁多次嘅觀經，可想而知咧，善導大師對觀經咧係非常之熟悉。第三咧，點解要我哋覺得善導大師嘅淨土思想咁厲害咧？就係佢自己喺《觀經四帖疏》後邊寫翻嘅。佢寫呢部觀經咧，每晚都有聖僧喺夢中裏邊指授。指授咩咧？講觀經嘅原意。原意好犀利嘅，大家知唔知啊？我哋讀經第一最緊要係消文，從文字上去解。我哋而家都係做緊呢樣嘢。第二就可能係釋義，即係解釋下佢嗰個呢句說話嘅內容。表面嘅啫都係。第三就係議論，跟住提啲問題出嚟咁樣問又答。觀經四帖疏都好多問題。最高級嗰隻咧就係原意。哇！原意即係佢背後嘅意思啊嘛。咁呢啲咧唔係一般人咧有咁嘅法眼咧去睇到嘅。善導大師都緊都唔知係定唔係嘅。於是乎咧，佢就喺
會喺寫之前咧，佢係3次喺佛裏邊咧係證成啊，拜佛啊，念3萬遍，再跟住誦一部阿彌陀經，希望佛加持佢。你話俾我聽啊，我呢個咁嘅淨土嘅思想正唔正確？係正確嘅話，咁你就顯示嘅話俾我聽啦。結果真係顯示3次都有感應，所以呢部書咧，佢夠膽講係叫戒定古今，即係話咧，第二個講你都唔可以當佢做標準嘅。善導大師講嗰啲咧係真理，古又得，今又得，唔係話以前講啱，而家講唔一定啱，冇嘅，幾時講都啱嘅。真理有冇人夠膽寫完一本書話自己講嘅嘢係戒定古今咧？你覺得係，你都唔敢寫落去話俾人哋聽係啦。善導大師都唔敢㗎，話俾佢聽。所以佢後尾話：哎呀，佛三番四次顯明俾我聽，可能佢都係想我咧，讓後世嘅人咧多啲人得益。唉，好啦好啦，我將我個經歷，將諸佛所顯明嘅嘢，啲事蹟，同大家報告一下，唔好即係辜負咗諸佛對我嘅期望。所以善導大師先至即係寫呢一部觀經出嚟，所以唔係簡單嘅。嗰部經嗰啲原意，嗰啲科文，咩叫科文咧？其實我一路同好似正話嗰啲咁樣咧，點解要將其即係分做獨立一會咧？呢啲叫科文。點樣分佢嗰啲段落啊？啊咩科咩分呢啲咁樣，即係分析嗰個成個經文，將佢即係成個結構顯現出嚟咧，就係咁咯，差好遠噶嘛。所有嘅經都係正宗序分、正宗分、流通分就算數，但係善導大師就搞咗個化前序啊，又搞咗個利益分啊，又搞咗個奇遮分出嚟，全部獨一無二嘅，全部係其他經冇嘅。你睇下邊一部經有化前序啊？冇。點解有部經無啦啦多咗個利益分出嚟啫？喺正宗分咪講晒咯，係邊經流？點解同一部經又要講2次㗎？觀經嘅呢啲嘢都唔係善導大師諗出嚟嘅，係有位聖僧話俾佢聽，你要咁樣做。所以大家聽呢啲嘢咧，你又唔好當咗我講，亦都唔好當咗咧係為正上人講。唉，你哋啲門派梗係自己萬花讚花香，唔係。你亦都唔需要當呢啲係善導大師講，你亦都唔需要當呢個咧係聖僧同你講。咁即係當邊個講？當阿彌陀佛，當釋迦牟尼佛，當諸佛同你講。咁樣係正法，咁樣係傳承啊嘛。我哋唔係喺度搞宗教派，好多人誤會咗㗎。唉，又乜又乜，撐呢個唔撐嗰個。我呢家唔係同你講呢啲大是大非嘅問題嚟嘅，知唔知啊？往生係諸佛嘅意願，係釋迦牟尼佛嘅本懷，係阿彌陀佛嘅本願，由頭到尾都係佛喺度用盡辦法咧嚟到我哋嘅啫。你唔好再喺度中間搞一啲嘢咧，搞劣降單，仲要妨礙人哋咧去往生，呢個真係最大惡極㗎。所以大家得到呢一個法門咧，我都仲係即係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多啲咁多咧去同人分享啊呢啲咁嘅嘢。當然第四咧就係心細咀嚼觀經。善導大師咧，佢每一個字
你睇下佢用嗰啲字啦，好似即上文都上次講啊，上來雖說定賺兩門千億，望佛本願，哇，個個字都用得好鬼傳神，神來之不易，望佛本願，哇，即係仰望呢樣嘢係咪？即係佢啲字咧，即係每一個咧都係用得好精彩喎。所以咧，我哋每次睇到善導大師嘅書咧，都會好容易咧係會心生歡喜，因為心開意解啊嘛。善導大師咧都幾乎係公認咧係彌陀示現㗎啦嚇。咁啊，因為一去到像法啊末法時期咧，其實眾生咧要佢哋解釋一個正法正式嘅佛法咧係好困難。正法時期、像法時期已經係有少少變變地嘅啦，啊，亦都冇法子嘅，因為嗰啲人係承受唔到咧，你唔改變一下咧，都係唔掂啊。咁啊，淨土法門亦都係一樣，咁到而家都係嘅。啊，你啲人咧成日將啲往生之道啊同啲處世之道咧撈到亂晒龍，亂晒龍啊！同你講往生之道，佢又當咗嚟做處世之道。同你講處世之道，你又話會唔會影響往生咁？即係啊，冇計啦！為正上人又要寫同大家講啦，啊，分開真體俗體。真體係往生之道，念佛人往生之道。啊，俗體咧就係念佛人嘅處世之道。呢啲都係一種教判嚟嘅，知唔知啊？一個時代適應嘅問題啊嘛。我哋而家唔會再話，哎呀，我哋會唔會啊？我哋收觀賞啊，定係三福咧咁？我哋呢個年代已經冇人收觀賞，冇人收三福噶啦。咁你又講嗰個年代講俾我哋借鏡，今日嗰個時代咧，我哋面到最大嘅問題咧就係我哋念佛人喺未往生之前，我哋究竟做咩嘢咧？嗱，講嚟講去一句嘅啫，都係念佛。咁但係世間上有好鬼多嘢噶喎，好似我哋上個禮拜有兩個西人問：哎呀，而家 Donald Trump 搞到咁樣樣，我好唔好理佢哋？佢哋唔理佢好咧咁啊！嗱，佢已經即刻動搖咗佢啦。我係念佛往生嘅喎，咁我哋係呢啲咁嘅嘢困擾我哋，令到我哋動搖。但係如果大家真真正正去體會呢個為正上人所講嘅淨土宗中風俗體咧，你唔會俾呢啲嘢搞到自己亂晒、冇晒章法嘅，雜亂無章嘅，你唔會嘅啊！因為點解咧？我哋係不背因果，我哋明白所有世間嘅嘢凡，即係凡事嘅都離開因果啊！呢個係成個世界嘅共業 collective karma， 即係師傅啊，淨同大師上一堂都答咗呢個問題啊！我哋要睇到呢個世界娑婆世界嘅本質，我哋唔會話佢啱定係唔啱，因果咁啱唔啱啫？佢係咁就咁噶啦，本來如是，必然如是，自然如是。你想好，你唔想好，啊佢都係咁。呢啲係我哋娑婆世界嘅共業嚟噶嘛。咁你睇到呢一樣嘢，你就開始知道咩叫惡世，咩叫惡人，咩叫惡聲。點解你唔嗱嗱聲啊？求生極樂世界，得與諸上善人俱會一處咧？仲喺度糾結緊啊！哎呀，咁我應唔應該啊？即係為民咩請命又呢樣嗰啲唔到得我哋管唔到。今日話和談，聽日又再打，打完又談，談完又打。50年人類歷史有咩改變啫？基本上都係，所以呢啲嘢咧，你即係係有需要咧，喺某一個時代咧，係有一啲人咧係幫我哋咧，能夠安心咁樣去念佛，唔好受任何外邊嘅嘢影響我哋嘅心。去即係動搖啊、雜亂啊。
好啦，咁啊，觀經嘅概說基本上講完。不過為正常人咧，就呢度咧就呢個觀經啊，佢提出幾個論題，即係特別討論一下，即係 overall 嘅成個概念咁樣。第一，因為咧好多人對觀經咧係有誤解嘅。咁啊，有啲咩誤解咧？主要有四個。咁呢啲咧，我哋喺觀經四帖疏咧會有喺原義分嗰度咧會逐個逐個詳細討論。不過我哋未深入討論之前咧，我哋要將呢啲問題嘅前因後果咧，同大家講講先。咁啊，如果唔係咧，再睇落去咧，即係睇得下邊又唔記得咗上邊啊。咁啊，睇咗上邊又唔知道下邊係點，咁就好麻煩。咁啊，依家抽呢四個題目出嚟咧，係針對咧一般人對觀經嘅誤解，對淨土法門嘅誤解。第一個誤解係咩咧？其實觀經咧係違梵，即係話咧佢觀經咧係只係為，即係只係針對凡夫嚟講，佢係利益凡夫，唔係針對利益聖者嚟講嘅經典。啊，呢點好緊要，你唔好當咗自己係聖者，你係凡夫，你就當咗自己係聖者。聖者用聖者嘅角度去睇凡夫，咁你又死啦。即係你要對機啊嘛，你要相應啊嘛。咩叫相應咧？相應即係對口，要對口先得。啱唔啱 key 咧？好緊要啊！你都唔係嗰杯茶，咁你睇嚟做乜啫？唔關你事噶嘛，好多嘢係咪先？咁呢部經咧，佢個對口啊，個對象邊啲人啱睇咧？就係凡夫。咁釋迦牟尼佛用佢個方法啊，知道咧凡夫你用啲乜嘢嘅語言講得佢明白，佢哋啱聽，佢哋聽得明，佢哋聽得歡喜。咁呢啲都係即係釋迦牟尼佛佢嗰個用心嚟嘅啫。你唔需要 comment 佢咁多。哎呀，唔係喎，佢喺第二部經又咁講啊，呢度又咁講。唉，佢邊一部經係同凡夫講嘅？就係呢部之嘛。佢其他嗰啲全部同啲聖者講啊，都係我哋係小學生咁樣。佢其他嗰啲全部係同中學生、大學生啊嗰啲畢業研究生講嘅。我哋梗係唔明啦，啱唔啱先？唉，真係唔明。咁所以呢樣嘢咧，好多出邊嘅人咧，去用嗰啲大乘嘅菩薩教嘅經典嚟解讀呢個觀經，唉，大錯特錯。觀經咧係專為凡夫，不干聖人，或者叫但為凡夫，非為聖人。無量壽經有啲唔同啊，佢本為凡夫，兼為聖人。咁當然，如果你講翻觀經咧，佢去到耆遮分咧，佢都係本為凡夫，兼為聖人。但係佢主要嗰個內容咧係成個主體嘅內容都係專為凡夫，不干聖人，唔關你啲聖人嘅事，收聲。咁啊，觀經違梵論咧，第一個咧最大嘅錯嘅地方咧，即係啲其他啲祖師大，有啲祖師大德啊，他中他流嘅祖師大德咯。佢話韋提希夫人係聖人，唔係凡夫嚟嘅。凡夫點會往生極樂世界啫？梗係聖人扮㗎啦。佢話啲聖人扮做凡夫，咁都噏得出嘅，笑死我！九品都好啦，佢哋認為都係聖人嚟嘅。呢幾位大師都判話九品咧，全部係聖人，唔係嗰啲咧咧啡啡、悠悠閒閒、唔等唔使嗰啲咁嘅一般凡夫，唔係嘅。呢啲人啊，邊處有善根啊？乜都冇啊！佢哋全部都係聖人。
我哋話為梵，如果話為聖都夠膽嘅。嗱，呢個最關鍵，佢哋全部講咧係阿彌陀佛係化身，極樂世界係化土，個個都話阿彌陀佛係化身示現出嚟嘅喎，極樂世界係示現出嚟嘅。啊，呢個問題咧，就涉及有少少多少經教嘅嘢。大家都知咧，佛咧係有三身嘅，即係法報化三身啊。咁啊，所以土嚟講咧，因為身咧，你一講親身咧，就梗有土嘅喎。因為個身咧係唔能夠離開土嚟講嘅，個身一定要依一個國土，佢先至存在。我哋身要正報啊嘛，土啊叫做依報啊嘛，即係你講親身咧就有土嘅，所以法身咧我哋有陣時叫真土、真實土。報身咧我哋講報土，化身咧就係講化土，即係呢個係相對嘅啊，即係等於我哋成日講話有左必有右，有右必有左，有身就必有土，有土就必有身。你唔可以淨係講有身嘅啫，冇土嘅咁，一定有。不過問題咁嗱，好似法身嚟講咧，因為法身咧係法界身，無形無相，可大可小啊，大而無礙，小而無內。咁所以佢好得意嘅，佢就冇咩話國土唔國土嘅，佢以法界嘅為身。你法界大，咁佢咪大咯；啊法界小，咪小咯。其實睇下你自己點睇嘅啫，即係講係超越性。無形無相，比較特別啊！咁呢度咧又要少少同大家講下啦。法身咧，每一個佛都係平等嘅，甚至佢個報身咧，咩叫報咧？報咧即係話佢修，因為每一個佛啊，佢喺因地嗰陣時咧，佢係菩薩嗰陣時咧，佢都發過願、修過行，佢先至可以成佛噶嘛。咁佢修嗰啲六道萬行呢啲係因嚟嘅，既然又有因咧，佢必有報。到佢修成咗呢啲咁嘅業因、正業嘅正因，佢一定有個就顯現喺佢嘅報土嗰度，咁叫報。即係簡單講，釋迦牟尼佛佢發咗500個大願修行，你估佢有冇報土咧？梗係有啦。其實佢嘅報土就係叫無性報土，佢成就咗報土。唔係噃，釋迦牟尼佛佢係喺娑婆世界成佛嘅喎，八相成道。娑婆世界八相成道呢啲係我哋睇到嘅啫，但係你知唔知？佢同時啊喺西方咧，佢就成就咗佢嗰個無性報土。同時，所以善導大師好巧妙喎，佢講釋迦牟尼佛嚟娑婆世界咧，佢就話釋迦牟尼佛係寫咗佢嘅報土而降生呢個娑婆，即係佢有前後，但係其實係同時嘅。啊，呢啲大家又唔知嘅啊，咁樣樣。因為法報化三身係同時顯現，將一個身化為3個。咁點解要咁做咧？就係方便我哋理解嗰個成佛個概念喺度係點啊？因為我哋對於佛嘅知識係非常之微小嘅，近乎零咁滯嘅。咁而家咧，即係話俾你聽啦，佛嘅成就咧就係有3個唔同嘅身，而我哋娑婆世界嘅眾生，因為嗰個眼嘅障礙嘅問題咧，我哋淨係睇到化身同埋化土嘅啫。OK，報身報土睇唔到，法身法真土都更加睇唔到咯。唔好話釋迦牟尼佛係冇報土，佢係有嘅，喺西方。咁藥師佛又係咯，佢發咗12大願，成就咗個彌流光報土，有嘅。阿閦佛有冇咧？有，都佢發咗20個大願，修行圓滿啦，佢成就咗妙喜世界。
咁當然嚇，約書弗嗰十二大願全部係講健康啊、消災啊、延壽啊咁樣，即係佢要去度咧呢啲眾生。呢啲眾生係咪喺琉璃光世界嘅咧？唔係，係十方世界嘅。所有嘅世界嘅眾生啊，約書弗咧都會令到佢哋咧係現世得到安樂，可以消災延壽啊咁咯。釋迦牟尼佛都係嘅，佢嚟到娑婆世界啊，哇！現8000億化身嚟度我哋呢啲六道凡夫啊，幫我哋説法，按我哋嘅根基，我哋問乜佢就講乜。佢嘅特色係咁，同約書弗唔同。阿閦佛嗰20大願又有咩特別咧？咁佢一味講發菩提心嘅，啊，講回向嘅，即係回小向大啊！叫嗰啲聲聞啊、緣覺，你唔好淨係掛住自己得解脫先得㗎。啊，我呢個將來成就嗰啲淨土咧，個個都係發菩提心嘅，個個係自利利他嘅，冇人講自利嘅咁咯。呢個係佢嘅特色，所以佢都好強調念佛嘅。因為念佛係大乘啊嘛，大乘善根界啊嘛，淨土係念啦。其實阿閦佛嗰個妙喜世界嘅淨土咧，喺中國啊初期咧喺魏晉嗰陣時咧好 popular 嘅，好多人修阿閦佛，念阿閦佛嘅名號係求生呢個妙喜世界嘅，啊好得意嘅，因為佢講嗰種景象咧就比較近似啲咁多，即係。當時嗰啲發菩提心啊、修行嘅人啊嗰種想法咯，咁啊直至到即係慧遠大師啊、善導大師嗰啲咧，其實開始發覺啲人咧已經冇咗嗰種根氣，一味啊哇供齋啊、造紙啊、即係建紙啊嗰啲咁樣樣咯，咁所以慢慢咧就阿彌陀佛極樂世界蒲頭，多啲人講。咁啊，阿彌陀佛就大家都知㗎啦，佢48大願修行成就咗極樂報土。不過，我真係好想話俾大家聽咧，喺呢咁多個報土裏邊咧，阿彌陀佛嗰個咧係非常之特別，同其他所有嘅佛嘅報土係唔同在於邊度咧？其實所有嘅佛咧，因為佢嘅願唔同嘅，有500、有12、20啦，睇下你就知啦。釋迦牟尼佛都講唔到咁多，係咁以講幾個俾你聽嘅啊。所以佢哋雖然佢嘅法身，佢大家都係光明無量，大家都係壽命無量，但係佢哋嘅法咧就有始有終嘅。好似釋迦牟尼佛咁，咁啊35歲喺菩提樹下咁啊證咗，咁啊初轉法輪。講四聖體咁樣，但係去到萬零年之後咧，釋迦牟尼佛個法係會滅，咁啊變咗過去佛噶啦，唔係現在佛噶啦，即係佢有生滅嘅，即係善俾我哋呢啲眾生睇咧，佢就有生滅嘅，因為我哋係有生滅噶嘛，你冇生冇滅，我覺得乜都睇唔到嘅，唔識睇嘅。但係獨咧。釋迦牟尼阿彌陀佛就真係好，點解話佢唔同咧？咁因為一般嘅佛咧，佢成咗佛之後得到報土，佢就會要去離開個報土咧，去一啲化土去度眾生，因為佢要度嗰個對象唔係喺佢個報土嗰度，佢報土係自己。我哋成日講叫 self enjoyment， 係自受用嘅咋，功德圓滿啊，佢好 enjoy，個個都係咁嘅啊。你可以去佢嗰度，但係你唔可以成為呢個報土嘅公民，你唔可以喺嗰度出世，你唔可以享有呢啲直佢嗰個報土嘅福利享受，你係冇嘅。
因為佢個願係出去度眾生啊嘛，而佢係要化一個身出嚟俾你睇到，你先知道佢係度緊你嘅，你明白？唔知大家跟唔跟到啊？即係話咧，所有嘅佛咧，例如話藥師佛，佢要保佑你咁樣樣，佢都要真係拜完個身考下藥師佛啊，我點點點啊，即係其實佢係用緊好多世間法嘅。啊，釋迦牟尼佛都係你唔現個人身，你一路咁講咁冇人聽，都冇人知嘅。哦，佢真係有眼耳口鼻，你見到佢啊，用我哋嘅語言講，我哋先至接受噶嘛。唔係你點度我哋啫？係咪？啊，所以個個佛咧，雖然佢有報土，但係佢都要捨報土，要去化土去度眾生，因為啲眾生喺化土。但係釋阿彌陀佛就唔同喎。阿彌陀佛咧，佢得咗呢個報土，即係極樂世界之後咧，佢係冇離開過極樂世界。咁點解？啊，佢就係用呢個報土嚟度眾生啊！因為佢個願咧就係要你去離佢個極樂世界，佢就喺門口等你翻嚟。佢邊度得閒要周圍去度眾生啫？佢見到啲人經過，快啲入嚟啦，嚟我個報土啦咁樣，要招呼我哋。佢喺西岸嗰度咧，係負責接引嚟佢個報土嘅人，因為佢話若不生者不取正覺啊。佢係成就咗呢個報土，佢先至成佛。嗱，呢個概念咧，你哋大家要好好地諗諗。如果唔明嘅話咧，你再反反覆覆咁諗，點解我哋強調阿彌陀佛係報佛，而佢嗰個係報土？因為佢度眾生嘅方法係高妙，佢唔係一般嘅法門，咩84000法門呢啲方便啊，對我哋淨係對唔同根基嘅眾生去講㗎。佢嗰個講嘅係報法，係要成佛嘅法。Sorry，停一停。係對唔住，對唔住，啱啱有一個醫院打嚟嘅電話，係比較急啲，唔好意思。好，我咧繼續講，即係話咧呢一個報法咧，同我哋所一般認識佛嘅即係度化我哋眾生嘅方法咧係好唔同。因為佢呢一個咧，亦都係點解話阿彌陀佛係唯一一個可以做得到嘅度化眾生嘅方法咧，就係話你要知道咧，所謂以佢報土嚟度眾生，嗰個後果係咩咧？個後果就係話佢要令到化土嘅眾生嚟往生佢個報土，意味住咩咧？化土嘅眾生一旦係得生，係送俾佢噶，得生呢個淨土咧。佢自自然然生落嚟就會身同埋心都會清淨，好似佛咁樣樣。所以呢個往生唔係
係非同小可嘅，你知唔知啊？唔係佛走嚟你身邊嚇，同你加持一下，保佑下你啊，大步攬過啊，平安大吉啊，巴巴拔拔啊咁樣啊，等你自己個人咧得到身心解脫啊，哎呀好開心啊咁樣，佢完全超越你嗰種諗法嘅，佢嗰種點解話超越我哋啲諗法？因為我哋啲諗法我哋係唔識諗噶嘛，你叫我喂 Alan 關啊，你係會將來會係佛噶啦咁。即係咩啫？我唔知係乜嚟嘅，所以呢樣嘢咧係不得了嘅。我都冇要，我都冇嗌你俾我。我哋眾生個個都係問佛攞嘢嘅啫嘛。啊，我哋個個眾生都係問佛攞嘢噶嘛。所以即係唔會話佢主動咁樣去，即係佛會主動俾嘢我哋噶嘛。我哋都唔識要，唔識問，唔識攞。所以淨土法門依家難說難信就係咁解。所以呢個報佛報土咧，係真係好難講。一般咧，所有聖道嘅諸師，佢都冇法子接受所謂凡夫入報呢個概念。所以佢哋咧全部否定阿彌陀佛報土報身嗰個論說，因為太難相信，難思議。因為我哋傳統咧對於報土咧有兩種睇法嘅。第一種咧就係酬報因業嘅土，今日我 office 翻工咧就要多咗一啲紙書電，就嚟完噶啦嚇。咁啊呢啲咧，例如話好似我哋娑婆世界啦，佢係我哋做業啊得到個報應，正話講啊，共業成就呢個叫做世界。咁呢啲咧叫酬報因業嘅土，就係我哋娑婆世界。所謂感報嘅意思就係話，例如話同一樣係水都好咧，人見到係水，天人見到係龍，鬼見到係血，地獄咧見到係火。咁所以咧，呢個係一種嘅叫報土。另外一種咧就我正話講咧係佛所修成嘅報土嚟講嘅。咁就所以咧呢一個咧係好唔同。哎呀，啱都差唔多，今日夠鐘啦，5:08啊，有少少我就咁啊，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三稱南無阿彌陀佛咧，我哋結束今日嘅講座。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好，多謝各位。